限時搶最後一周啦！今次咧可以話係最驚喜，夏天非搶不可嘅產品，就係連續3年我哋夏天銷售 No.1 嘅21g 雙糖糕。咁咧今次咧仲要係7.1折啊，原價咧就250蚊嘅，而家179蚊直接帶走。咁嗱，有興趣嘅咧千祈唔好衝走住嘅，因為今次咧個限購量咧係會有少少唔同嘅。雖然都係限購100件，但係咧就唔係每隻味都100件，而係每一隻咧淨係得25件限購嘅啫。所以要買咧就一定要快手啦。咁佢一共咧就有4隻香味嘅，4隻香味。咁咧就會有花香啦、清新味啦、木本味啦同埋無味嘅。咁花香味咧，我個人就會覺得佢係偏向茉莉花香味多少少嘅。中意 Jasmine 嘅人咧，唔使考慮直接沖。咁清新味咧就會係偏帶點果香啦。咁就檸檬味，我覺得會偏為主少少嘅。我自己咧就好中意俾男朋友用呢隻味嘅，尤其夏天大汗都唔臭，勁 fresh。咁之後咧就會係偏中性少少嘅木本味啦。我會話係平時我哋做 SPA 會聞到嗰隻味好 relax 嘅。咁中性嘅朋友都可以試飲。咁最後咧就係無味啦。呢個咧因為佢冇精油啦，懷孕媽媽咧唔想有汗味尷尬咧，直接入去就可以㗎啦。咁如果你話啱啱講嘅香味都麻麻地喎，平時中意有自己噴自己中意嘅香水嘅話咧，呢款都會好適合你，因為佢唔會同香水打交啦，又唔會搞到話啲汗啊同香水 mix 埋一齊有嗰啲化學味，唔香唔臭咁樣咧。我相信大家都明㗎啦。咁點用嘅咧？每次咧出門前拎1粒豆嘅份量，搽喺啲容易出汗嘅位啦，例如胳肋底啊、後頸位啊，甚至乎如果你話有揀到啱啱有香味嗰啲咧，你都可以搽喺手腕呢個位嘅，當一個香水膏咁樣用。咁就記得啦，清爽情況下搽，咁就可以有效減少汗水之餘啦，汗臭菌嘅異味尷尬咧都可以抹除走嘅。咁尤其女士們聽完一定中意嘅，佢係完全唔會令到你胳肋底黑啊等等嘅問題。尤其夏天着白色衫、白色背心，佢係唔會有汗印、唔會有黃印嘅，所以夏天真係唔可以冇咗佢咯。嗱，咁今次咧就係我哋周限時搶嘅最後一周啦，趁住最後幾日啦，我哋全店依然都會有800折嘅，同埋會有900蚊任選3件嘅熱賣產品活動等緊你哋啦。咁記得趁住啦，今年最抵㗎啦，9週年，把握機會入手啦！